一個成身斬到爛溶溶嘅爸爸，對住一個將個手指，仲有喎咁快掘咁大個窿，6尺深嘅窿喎，係嘛？擺4個死屍落去，然後仲要封埋頂，佢一個人做，我覺得係有多一個人，唔係淨係得兇手一個人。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咁又係我身邊嘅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咁咧咩咧？咁咧就好多人就想問啊，究竟你點樣咧就做咗我徒弟嘅？咁啊到目前為止咧，我淨係得一個徒弟嘅啫。咁我就好想知道你嘅故仔。咁啊點解咧？當時投考警察，後來又收錄咗，又唔做警察啦。咁啊同我一齊做嘢嘅時候，有咩趣事啊？我惡唔惡啊？有人咁問咩？我睇唔到嘅。你覺得唔會問呢個問題嘅，絕對話幾唔真誠啊呢個。咁所以咧，我哋第日咧就都可能直播請埋你一齊。咁咧就講下咧，你跟住我嗰啲血淚史啦，係嘛？唔係啊嘛，咁啊冇乜你叫血淚史嘅，咁學到好多嘢爭，同埋咧好刺激嘅。咁啊好多勁嘅案件咧，都係喺我師傅嗰度咧係做到，同埋咧係體驗到嘅嚇。我仲記得第一次咧，佢去見阿葉繼歡。我仲記得嗰陣時啱啱做咗律師幾多日啊？我諗未做律師，嗰陣時見習律師嘅。見習律師都係啊。幾多日啊？半年內咁啦。我記得好似都唔係好似好耐㗎啦，應該係1-2個禮拜咁樣。咁嗰一次咧，應該都係我第一次見佢嘅。嗰陣時葉繼歡係通過關惠明律師認識嘅。因為一路代表葉繼歡咧係關惠明律師嚟嘅。關惠明律師咧就同阿盧永森律師咧就以前都係我哋大家係好朋友嚟㗎。咁我嗰陣時學習嘅時候咧，都係有跟阿盧永森啊同埋阿關惠明律師去學習嘅咁。葉繼歡一路咁多件案件咧，都係阿關惠明律師做嘅。佢係一個好出名嘅刑事律師嚟嘅。咁後來咧就到佢哋案件完全結束晒啦，上訴完結晒啦。咁關惠明就同我講，佢話阿葉生想話申請一啲獄中嘅福利。咁佢就話想同你傾一傾，因為佢知道你咧就喺電台危險人物有講到佢。咁所以咧就佢想同你傾呢方面嘅嘢，咁樣你可唔可以幫佢啊？咁樣咁係佢個律師介紹我去揾佢嘅。咁後來咧咁就帶咗你去。你仲記唔記得咧？你去完之後，你出咗嚟之後，你等陣啊！你記唔記得你問我咩啊？問你佢有冇係咪真係佢開槍咁啊？嘛好似係。你就咁樣，你話我隻手啊，做咩啊？你隻手？我啱啱做佢握手啊！握手咁即係點咧？佢係咪殺過人啊？激到我咧就，我話佢冇殺過人啊，佢只不過有參與嗰啲劫案啫。你完全即係都9唔搭8嘅，我隻手啊，我同佢握手啊！你記唔記得啊？係，因為好刺激啊嘛。咁佢坐喺度都當時佢身體因為中咗槍咧，要用呢個輪椅啊咁樣出嚟噶嘛。咁但係後來你都有做好多嗰啲謀殺 case，因為我其實就比較做得最多都係即係同謀殺相關。咁你後來握手係點啊？仲有冇咁驚啊？冇咁驚啦，有一單又係都幾震撼㗎，係嘛？即係爸爸。我知啊，即係唔講嗰單嚇，但係你都握手啦，係咪啊？都握手。咁所以後來就唔怕啦，咁樣好啦，咁下次先至慢慢講我哋嗰啲趣事啦。即係你而家睇到佢好似好英勇咁樣，咁但係啱啱做律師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即係等陣嘅嗰陣時。梗係啦。我成日就擁佢去咁樣。咁好啦，我哋今日講單案件咧，其實就你如果呢次要你同佢握手，我諗你啊真係有意震個貓王㗎啦喎。係啊，不過呢個人好似瓜咗㗎啦。咁唔使握啦，係嘛？係啊，唔使冇機會同佢握手㗎啦。係呢個好似瓜咗啫，但係唔知係咪真係瓜咗嘅？因為咧嗱，我哋一陣慢慢講啦。呢單案嘅兇手咧就係真係咧就叫做衰到咧一個點嘅。我諗你都會記得坪輋咧滅門慘案，即係成單案件咧。如果你睇咧，有啲似澳門人肉叉燒包嘅，即係一家人一夜之間唔見晒，嚇咁樣。咁而咧有好多嗰啲即係身體上面嘅嘢啊，或者啲證據啊，其實咧都係喺翻嗰個兇殺現場，即係嗰個死者嗰間屋嗰度嘅。咁呢個係2009年發生嘅，係咪？係冇錯。咁佢咧就係殺晒成家人嘅，即係邊4個啊？個戶主啦，男戶主嘅太太啦，同埋佢2個，一個10歲，一個7歲嘅女。個
嗰兩個戶主都好後生嘅，就係嗰個戶主係43歲，咁咧就佢太太係34歲嘅。係。咁而咧最惡劣嘅係咩咧？就係嗰個兇手咧，其實係佢哋嘅親戚嚟嘅，就係咧表兄弟嚟嘅，即係同呢個戶主係表兄弟。咁而呢個表兄弟咧就係大陸嗰度咧就嚟香港嘅，咁佢係冇香港身份嘅，佢係攞旅遊簽證落嚟嘅。咁長久以嚟咧，呢個死者嘅一家人咧都照顧佢嘅，咁咪同佢一齊住啊，介紹工作俾佢啊。咁當然喺香港工作係犯法㗎啦。咁成單嘢其實個起因咧都係縱容一啲人咧喺香港做唔應該做嘅事，咁令到佢哋咧就開始財迷心竅啦，就出現爭執，咁於是咧就殺人啦咁樣。咁你不如講一講聽下嗰個成個程序。好啊，嗱，其實首先呢件事真係好似人肉叉燒包咁喎，就係一夜間咧成家人就叫做唔見咗啦。係啦。咁咧其實就不如講下當時嗰個地方叫坪輋打鼓嶺啦。咁咧裏邊咧就有一家人咧就嗰個死者咧叫譚成輝嘅，43歲。佢哋一家人咧就住喺呢個地方呢間鐵皮屋，咁都幾大嘅，有成8000尺嘅。咁咧即係唔係8000尺全部都係屋，佢中間一橛係屋係鐵皮嘅一個石屋啊嚇。咁咧就佢哋一家人住嗰度好地地咧，譚成輝就係做中文大學嘅財務部任職嘅喎。即係嗰個戶主啊，個戶主譚成輝啦，43歲，同埋佢個34歲嘅太太咧都係知識分子嚟㗎嚇。嗰個太太咧都係喺好似喺佢做佢係做會計嘅，做會計珠寶公司做會計嘅，好似係咪？好似文具公司。文具公司咁都係知識分子嚟嘅，有工作嘅，日日要返工嘅。OK，咁好啦，咁啊嗰個老公就喺個大學。喺個中文大學財務部任職啊，係啦咁樣。咁即係佢哋兩公婆其實都幾好啦。咁佢兩個女咧成績都唔錯嘅喎，仲要咁就喺一間沙田禾輋嘅小學讀書嘅。咁啊一個10歲，一個7歲啦。咁咧就兩個成績都好好下嘅，同埋咧好中意睇書，成日攞咗好多閱讀嘅獎嘅。係啦，咁而且爸爸好錫佢哋啊，佢哋住喺打鼓嶺坪輋咧，日日出去返學咧，去到沙田咧。都係爸爸咧去送兩個細蚊仔返學，送埋老婆返工，咁樣就一家人就其實小康之家好幸福咁樣嘅。咁好啦，咁但係咧就7月5號嗰日咧就係最後咧啲人見到呢家人㗎啦。咁啊到第二日7月6號咧就成家人消失晒啦。咁咧就推測佢哋失聯嗰個時間咧應該咧就係7月5號3點鐘之後咧就完全失聯㗎啦。咁但係揭發咧就係7月6號揭發嘅。係，咁咧就7月5號其實係禮拜日嚟嘅。咁7月6號就禮拜一。咁禮拜一咧，咁啊見到阿譚成輝即係戶主啦，佢冇返工喎。咁啲同事咧就梗係好緊張啦，咁就唔係緊張就打電話去揾佢啦。因為大學啊好少福話唔打電話返去就唔返工。因為佢從來冇啲咁嘅記錄嘅。係啦，啱。咁咧就打去，咁咧就冇人聽啦，直到咧一路打咧 keep 住打到下晝2點幾喎。咁咧先至有一個陌生嘅男人就攞咗佢嗰個手提電話嚟應機喎，咁就話咧譚成輝同佢個老婆同個女去旅行啦，去咗東莞，去東莞旅行啦，咁你唔使揾佢噶啦。好啦，咁同一時間咧，其實佢太太叫唐欣怡，咁咧就亦都咧佢公司咧嘅上司咧都揾佢喎，咁咧就打電話俾佢咧，亦都係冇人聽啦，直到咧終於有一個阿伯咁嘅聲佢聽咗，咁咧就又係咁講話，佢全家去晒東莞啦。咁而個太太唐欣怡咧，咁佢嗰日朝頭早啊應承老細咧就要去銀行搞嗰啲嘢嘅，做啲業務嘅。咁佢老細打俾佢嘅時候就問佢：喂，你去咗邊啊？啲業務點樣啊？即係冇理由約咗銀行你唔出現噶嘛。咁老細其實嗰陣時都覺得怪，但就冇做咗乜嘢。咁跟住落嚟咧就大學咧財務部嗰邊啲同事第一個電話聽咗係個男同事打去嘅，就呢個兇手其實接電話㗎啦。咁咧就話俾佢聽一家人去咗東莞，跟住佢有個女同事。過咗一陣再打，即係覺得唔妥。咁跟住咧，個兇手就同個女同事講：你頭先都有人打咗嚟啦，都話佢哋去咗旅行啦咁樣。咁呢個女同事就覺得實在唔掂啦。咁佢哋咧就成班咧就決定去報警。嗱，呢個要講一講個電話咧，唔係打佢屋企嘅固網電話㗎嚇，係打佢手提電話嘅。跟住兩個老婆同老公嘅公司嘅人咧，都係打死者嘅手提電話嘅。咁如果去旅行個手提電話冇攞，然後個手提電話喺個陌生人嘅手上，話成家人咁樣唔見咗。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兇手做嘅第一個錯點啦。冇錯。咁咧當然啦，佢啲同事亦都好啱、好機警咁去報警啦。咁咧警方咧就好快咧去到嗰個地方啦。其實佢哋自己同事已經去咗個地方揾佢先，因為好似咁講已經覺得冇理由，你手提電話有人應機㗎嘛嚇。咁去到咧，佢就見到有個人喺度
搞緊啲泥土喎，翻緊土咁樣樣喎。跟住咧嗰個人咧一見到佢哋行埋咧，即刻走咗去一個遠處一間石屋匿埋咗。咁咧隨後咧就警方就到啦。咁警方到咧，咁就去問佢哋發生咩事啦。咁佢講完之後咧，就有一個其實一個當時阿譚先生譚成輝咧，有一個世交嘅鄰居，即係佢姓黃嘅喺隔離屋嘅，係啦，冇錯。咁啊，姓黃嗰個鄰居咧，咁啊就話俾警方聽啦，就佢哋一家人去咗東莞喎。咁警方就問你點知啊？咁佢話因為佢個表哥講嘅，佢話我啱啱撞到佢個表哥，就話咧佢哋去咗東莞。咁好啦，咁啊警方就一定要揾到呢個表哥啦，就係揾啦。因為揾到呢個表哥其實係兇手嚟啦。咁啊叫咩名啊？叫做許勝奇。許勝奇。咁啊見到佢嘅時候咧，佢係踩住架單車。咁咧個單車上面有好多嘢嘅，全部咧都係呢個死者一家人嘅嗰啲錄影機啊、機頂盒啊、遊戲機啊，一大堆嗰啲咁樣嘅器材，就全部喺個單車嗰度。咁啊好明顯佢係想攞咗呢扎嘢去賣夜冷啦，冇錯，賣俾人啦咁。咁啊跟住捉到佢之後咧，咁佢又話俾警察聽，佢哋去咗旅行，咁警察梗係唔信啦。咁啊搜身，一搜身就搜到喺佢身上面咧，就有晒咧呢個死者嗰啲卡啊嗰啲嘢啦。死者太太嘅提款卡同埋信用卡。咁啊好快都知道咧，原來咧佢就拎住死者太太嘅嗰啲提款卡咧多次啊，好似試過7次係嘛？係啊，係7次去攞錢啊。係啊，不過都唔成功啊。唔成功嚇，咁好啦，咁一陣間就講下佢呢個提款卡啊各樣嘅嘢啦。咁啊當然係證據確鑿啦，拉咗佢啦。咁警方咧拉佢之前咧都叫佢開門嘅。咁啊許勝奇咧就話佢都冇鎖匙點開門啊。咁但係弊在嗰個世交鄰居咧就做證啦，話唔係阿 Sir， 其實佢成日喺嗰間屋度嘅，佢有鎖匙㗎。咁先逼到阿許勝奇咧又留到條鎖匙出嚟咯。佢即係開咗門咯。咁咧警方入到去咧，發現單位咧十分凌亂啊，雪櫃嘅地下咧同埋廁所嘅牆身咧都有血跡嘅，亦都發現到咧譚成輝嘅戶主咧嘅身份證啦、駕駛執照啦，咁即係佢有冇去咗邊度咧？就係咪？同埋佢老婆唐欣怡嘅圖書證同埋駕駛執照嘅。咁同埋咧，佢哋嘅車咧就仲係擺喺屋企門口嘅，車門又冇鎖嘅。咁啊，呢啲好大嘅跡象顯示咧，即係一定出咗事啦。咁啊，再睇下，個花園嗰度有個大窿喎，有人喺度挖過泥喎，咁都估到大概啦。咁所以咧，就警方就即係都唔使多講啦，就即刻咧就已經係揾人想掘開個窿睇下啦。咁但係政府部門咧嗰陣時咧就第一就平斜啦、遠啦，係嘛？咁啊同埋咁怪嘅嘢，咁就個個都推搪啊，就揾唔到人幫佢哋去掘嘅。最後咧就要揾私人嗰啲判頭公司幫佢哋去掘。咁啊仲要跟住咧揾埋附近啲山狗咧，即係嗰啲做墳地嗰啲人咧，就幫佢哋去挖窿，咁樣先至係去開掘到嗰個埋屍嘅地點。係，咁嗰個埋屍嘅地點咧就一個叫做土坑啦嚇，咁咧就長咧就同闊咧都係8尺嘅，咁咧第一浸咧其實係一個1尺嘅水泥嘅，嗰陣時已經係乾咗㗎啦嚇，咁所以咧用啲風轉啊咁樣去轉開佢嘅，咁咧深咧就6尺，咁咧就裏邊咧就好恐怖啦，係搭住咗4具嘅屍體，就係阿譚家嘅一家人啦嚇。係，真係其實好陰公咯。咁佢根據呢個即係兇手所講咧，佢就係根據死者嘅死先後次序咧去擺落去嘅。咁最底嗰個咧就係爸爸啦，即係呢個戶主譚生啦。跟住喺個上邊嘅咧就係佢個太太，咁就係頭尾搭嘅，即係死者男死者嘅頭喺呢邊，第二個上去個女死者嘅腳咧就喺個男死者嘅上邊。咁跟住就係嗰兩個細蚊女10歲嘅同埋7歲嗰兩個女。咁跟住就咁樣封起咗啦。係啦，咁你可以講下嗰陣時嗰啲屍體嗰啲慘狀嘅。即係佢真係因為可以見得到佢有幾殘忍嘅就係。嗱喺講嘅時候咧，你要留意一點嚇，就係咧4個死者入邊咧，3個咧係五花大綁嘅，綁得好綁咗嘅俾人。但係咧男戶主咧係冇綁到嘅嚇。咁所以咧嗱喺咁啊 Martin 可以講下嗰個情況俾你聽，但係你先留意咗就係男戶主係冇綁到嘅。係男戶主冇綁，佢淨係着咗短褲啫。咁咧佢嘅心口嗰個腹部同埋背脊咧係有65處嘅刺傷啊！咁咧就亦都4肢咧即係手腳咧有13處嘅刀傷，咁咧有3處咧係雙手嘅手掌喎。咁咧後尾法醫咧就係認為咧呢個因為佢想擋嗰把刀嘅時候咧而造成嘅刀傷嚟嘅。係啦。咁嗱，呢一個你要睇啦，首先呢個好重要啦，就係65處嘅刀傷，而且咧你見到係個激烈打鬥嘅，一定係佢冇綁住嘅 ，OK？咁呢個男人喺咩情況之下會搏咗嗰個命去咁樣同人去搏鬥咧？而你要知道咧，呢個譚生咧係一個知識分子，一個斯文人，佢只不過喺一個大學入邊做財務嘅啫。
佢唔係龍虎武師，佢唔係建築工人，唔係一個孔武有力嘅人，佢搏咗條命咁去打。咁好啦，咁啊而咧就佢個死因咧就係話咧佢個肺啊被刺中咗一刀。咁佢好快就會出現氣胸嘅。咁再加埋咧，連個腎啊都割到變成一半啊，即係嗰啲刀係去到幾狠嘅。咁你睇到即係呢個係分分鐘要攞命嘅。咁當時嘅情況究竟係點樣？你可以推斷得到。即係佢係搏咗條命去救嗰個兩個女同埋個老婆。而好有可能當時咧，嗰3個女人已經係俾人綁起咗㗎啦。咁成個情況係點樣？嗱，我哋大家去一陣推斷一下，因為咧呢個案件入邊咧就好多嘢咧都係個兇手講嘅。係。咁而咧我覺得從我哋揾到嘅法庭判詞啊，同埋報紙上面講嘅嘢咧，我覺得有少少喺個調查方面，因為你一早已經捉到佢啦。冇可否認係呢個人殺㗎啦，所以冇去用好多嘅精力咧去推敲翻當時嘅情況。嗱，好似咧你見到嗰個兇手咧咁多刀傷之後，個兇手係淨係傷個手指少少嘅啫喎。係啊，係嘛？呢個係唔可能嘅事嚟嘅喎。佢傷65刀，發咗癲咁同你打，而到最撈尾嘅時候，個兇手傷手指。呢個係講緊俾你聽，有咩其他情況？可能會唔會一早已經制服咗大部分嘅人咯？變咗冇一個好激烈嘅打鬥咯，其實係。除非你講個男人係俾人哋綁住咗喺度，篤咗65刀嘅啫。咁但係好明顯你睇到唔係，點解咧？因為佢個手有咁樣擋刀嘅情況，而且佢有發生激烈打鬥。最重我覺得係有多一個人，唔係淨係得兇手一個人。兇手我覺得最大機會係喺隔離旁觀，甚至乎係做咗個局，就或者係話有人入屋行劫啊，又點啊，知道佢哋有錢啊，而後來佢呢個局係俾人哋發現咗。結果後來就發生激烈嘅打鬥，而呢個兇手本身參與打鬥嘅成分係比較少，所以佢到最撈尾佢只係傷個手指。一個成身斬到爛溶溶嘅爸爸，對住一個傷個手指，仲有咁快掘咁大個窿，6尺深嘅窿喎，係嘛？擺4個死屍落去，然後仲要封埋頂，佢一個人做，所以呢個我就覺得因為拉人拉得太快，其實係咪應該挖掘深少少？咁啊係喎，即係佢好奇怪，佢即刻認晒罪㗎呢一個被告。咁啊係啦嘛，係咪？所以點解你有我師傅咧？係嘛？即係我就一定會追查啦，所有手指甲入邊嘅 DNA 啊，所有嘢係咪仲有邊一個人喺度？我唔係好認為佢得一個人嚇，即係咁樣唔可能嘅事嚟嘅。OK，咁好啦，你講埋嗰幾個女性啦。嗰幾個都個狀態都好慘嘅，真係。咁咧，再阿譚先生再上一層就係佢太太啦，即係頭腳咁樣調轉。咁咧，雙手喺背後被綁嘅，雙腳都被綁。咁咧，頭部咧就首先有一件藍色嘅衛衣套咗上去。咁咧，喺藍色衛衣出邊咧就有一啲灰色嘅電線啊、膠紙就圍住咗個口嘅地方喎。喺個藍色個衛衣出邊，跟住咧再出邊有一個黑色嘅塑膠膠袋又套咗上去。咁咧，膠袋俾啲金屬線咧就圍住咗，即係一重一重咁。再最出邊咧就有個白色嘅膠袋又套住，出邊咧就有一個帶有電掣嗰啲電線啊，就圍住咗翹實咗嘅。嗱，你睇到呢啲電線啊，即係其實咧一陣你會再聽落去，你會聽到咧有電話線啊、電線啊，攞呢啲嚟纏住嗰啲死者嘅頭啦，呢啲就叫就地取材。我諗呢一個成個案件可能開始嘅時候咧，冇諗到搞到咁大件事嘅。咁所以咧就唔係帶齊晒架撐嚟做嘅，有好多都係全部嘢就地取材嘅。連咧，你最後你如果見到好多血㗎嘛個現場，佢哋抹血咧都係攞嗰啲細蚊仔死咗嗰兩個細蚊仔啲衫啊褲啊攞嚟抹嘅。咁同埋你見到好多都係喺現場嘅一啲電線啊、現場嘅電話線啊、電飯煲線啊呢啲咁樣嘅嘢嚟嘅。咁而咧呢個女死者咧個口咧俾人哋塞咗成件衫落個口嗰度嘅。咁啊即係等佢嗌唔到出聲咁樣嘅。咁好啦，咁佢係死於窒息啫嘛，係嘛？佢係死於窒息嘅，係。但係佢個頭咧就中咗好多嘢嘅喎，即係佢個頭咧好多傷口嘅。嚇，應該咧就係俾人咧用鈍器啦，係咁剝個頭嘅。咁即係證明呢個女死者咧，其實佢死之前佢都係搏咗命嘅，同呢一個兇手。咁係，但係就唔可以斷定到個時間係佢老公俾人打緊嘅時候殺咗嘅時候，定係點樣？但係作為一個媽媽，你可以睇到佢係搏咗命去救佢個家人嘅。咁呢個就係女死者，就係個頭部有傷。俾人用好多物件包住晒，根本都係唞唔到氣㗎啦，係死於窒息嘅。咁啊，到跟住10歲嗰個女啦。10歲個女咧，咁就係雙手又係被綁喺後邊啦，雙腳亦都綁咗。咁咧下顎同頸就俾啲膠紙打圈咁封住嘅。咁啊頸部咧就有擦傷，
同埋一個好深色嘅瘀傷。咁咧佢死因呢一個咧就被勒死嘅。但係呢一個好奇怪，呢個咧到最撈尾咧，嗱佢咧就告佢4條謀殺罪噶嘛，政府告4條謀殺罪，但係最撈尾咧係呢一個第三死者呢個10歲嘅女咧就係被裁定謀殺罪名唔成立，變成誤殺嘅嚇。咁呢個你要留意，我哋一陣可能會分析一下點解會係咁樣。咁而咧仲有一個就係話佢哋俾人綁咧係好陰功嘅綁得，點解咧？佢將佢個手向後反綁咧係戚到好高好高㗎，兩隻手係戚到好似當飛機咁樣高，然後咧就再綁落條頸嗰度，你諗下有幾痛咧？即係咁樣去吊起佢後邊反綁咁樣扯高咗之後綁條頸度，陰功到不得了嘅。咁而咧呢一個死者咧，呢個10歲嘅女仔咧，仲睇到俾人打即係掌摑啊，打到面都腫嘅，咁就係有個兇手打佢嚟嘅，應該就係都係防止佢叫啊。因為當其時鄰居咧有鄰居聽到咧係有人叫救命嘅，但係好快就冇聲，佢哋又冇去追究，咁即係話咧當時叫得好犀利嘅。咁最後一個7歲嘅個細女叫咩名啊？個細女叫譚曉瑩，佢又係口鼻同埋眼，我今次都俾膠紙圍住咁樣封住嘅。咁啊，佢嘅身體捲曲嘅，隻腳捲住，咁啊面容扭曲啦，咁啊。佢咧就係藏咗一個尼龍袋裏邊嘅，個頭就喺個尼龍袋嘅底，隻腳就曲住，就喺個尼龍袋嘅頂嗰度咁樣咯。咁啊，成個尼龍袋俾啲黃色嘅電線咧，可能就地取材啦，索緊住咁樣。而呢一個最細呢個咧，咁佢個眼咧係特登咧係俾膠紙遮住嘅，係唯一係佢咁樣嘅。而咧個兇手啦，陣間會講咧，佢去到警察局嗰度咧，佢有認罪啦，又話佢有認殺人啦。咁佢講到呢一個最細嘅女嘅時候，佢喊嘅。佢幾次就喺法庭度一講到呢個小朋友咧，呢個細嘅都喊，佢話好錫佢嘅。咁應該咧就係估計咧，佢唔想睇到佢個眼打開咗，就揾膠紙黐住佢，應該就係咁樣啦。所以更加有理由相信咧，唔係淨止佢一個人做嘅，應該係有另外一個人做嘅。你睇到佢對嗰個最細嘅細路哥咧係有一啲感情嘅。咁相信就去到一個冇得翻轉頭嘅位，事情就咁樣發生咗啦。咁所以咧，佢會有咁樣嘅反應啦。咁好啦，咁就係嗰4個死者咧，就係咁樣就擺喺嗰度啦。咁當時已經開始腐爛啦，因為距離佢嘅死嘅時間咧就有36個鐘頭啦。咁啊，不如講翻前一日啦，即係佢死之前嘅一日，究竟係可能係發生咩事咧？咁樣咁嗱，喺講呢個之前咧，我哋就要講一講咧，其實佢呢一間屋啊，8000尺呢間屋咧，以前咧係有一部分係豬欄嚟嘅。咁呢間屋係點樣得翻嚟嘅咧？就係男死者佢個爸爸嗰陣時行船嘅。咁啊，因為好多時候咧都唔喺個老婆仔女身邊，咁所以可能好虧欠啦。咁啊，好勤力咁樣就揾咗一筆錢翻嚟咧，就買咗坪輋呢一個農地養豬，咁啊安頓咗佢個老婆同埋咧就仔女咁樣。咁後來咧個行船嘅爸爸就冇再翻嚟啦。咁基本上就係俾咗呢個物業，俾咗啲錢照顧咗，就冇咗翻嚟啦。咁就由佢媽媽咧捱大佢哋嘅。咁後來咧到長大咗之後啦，咁佢又成家立室啦，就將個豬欄又冇人養豬啦，就變成一間鐵皮屋。咁啊將屋企嘅環境咧就開始改善，整到好靚啦。咁好啦，呢個禍端就開始啦。咁你由一個豬欄就變成一個8000尺嘅花園洋房。咁入邊我見到有啲相片啊，即係因為2022年嘅時候咧又發生一啲嘢啦，佢呢間屋嗰度呢間8000尺嘅花園別墅啦，又發生一啲新聞啦。咁所以咧就睇到一啲新聞嘅圖片，就見到佢入邊有張乒乓波台添嘅。咁即係話佢哋係想改善個生活嘅。咁佢喺呢個將8000尺呢個豬欄變成洋房嘅過程中咧，就揾到呢個表哥係嘛？即係你兇手啦。咁成單嘢其實都係同佢嗰個屋係好有關係嘅。咁你不如講下佢呢一個兇手同佢哋係點樣一個瓜葛啊？好啊，嗱，兇手講下佢啲背景先啦。呢一個許勝麒啦，叫做佢43歲，兩個人係表兄弟啊嘛。咁咧，阿譚先生咧就香港出世嘅，咁啊許勝麒咧佢就喺中山市黃埔鎮啊出世嘅。咁咧就佢本來兩個人冇交往嘅完全。咁但係因為你知香港開放咗自由行啊嘛，咁啊變咗咧阿許勝麒可以成日落嚟香港。佢哋兩個係點樣表法㗎？佢哋兩表兄弟嘅關係咧就係阿許勝麒個爸啦。同埋阿譚成輝個阿媽咧，其實就係兄妹嘅關係嚟嘅。即係兇手個阿爸同死者個阿媽係兄妹。啱啦 ，OK。係。咁啊，跟住咧，咁佢就點啊？揾佢嚟幫佢做裝修嘛，係咪咁？係啊，成日都揾佢嚟，因為其實黑工嚟嘅，老實講。咁但係你知內地同香港個價錢爭好遠啊嘛。咁啊，譚成輝咧就好肯幫
許勝麒啦，咁啊叫佢嚟就可以介紹好多裝修嘅工作佢做咯。咁咧佢就都做咗一路接咗好多裝修工做嘅。即係平斜嗰頭咧，佢嗰啲村民有啲咩整咧，就揾佢整噶啦咁樣。咁嗰陣時啲工都差唔多800蚊一工嘅。咁但係為咗又報答佢啦，咁同埋佢又住喺個死者屋企噶嘛嚟香港，咁佢又俾佢300蚊一日嘅。咁就後來咧，咁當然啦，咁佢就覺得個300蚊又俾得個少啦。咁但係其實講真就比較佢喺大陸揾得多好多啦。咁呢個兇手許勝麒咧，佢喺大陸嗰度都係做裝修，同埋仲有咩做摩托仔喎？咩摩托仔啊？摩托仔佢個 term 啦，即係話揸住嗰啲電單車咧喺街度兜下，載人哋一個好短程嗰啲咧。哦，同埋你唔識得路。以前好多，依家冇啦，依家全部比亞迪噶啦。同埋以前帶路嘅，你知唔知啊？係啊，嗰啲摩托仔以前帶路啊，即係譬如你話你揸車去啲地方你唔識，咁你見到有個摩托車旁邊咧，即係我哋叫電單車啦，你就可以叫佢帶路嘅，俾幾蚊佢，佢就會帶喺前邊，你跟住佢行咁樣。但係而家有 GPS 啦，咁啊冇用啦，又係。咁好啦，咁於是咧，咁呢個又識做裝修啊，又識揸摩托車嘅人咧，就嚟咗咧，就幫佢手咧，就做佢呢個建築啦，7年啊。佢呢個豬欄變成一間屋，慢慢由一個豬欄變成花園洋房，中間嘅過程係7年嘅。呢7年入邊咧，呢個兇手啊，即係呢個表哥表弟啦，就一路喺度咧，就收佢300蚊一工，就幫佢咁樣做啦。佢每隔咧10幾日就嚟香港一次嘅喎，每次就逗留7日或者10幾日咁樣咧，就係做呢啲工作啦。咁呢個兇手咧43歲，但係就好醜樣嘅，其貌非常醜樣，又黑又唔好樣嘅。咁咧就嗱，你記住呢一點，嗱又黑啦，又冇文化啦，又唔係靚仔啦咁樣。咁佢咧一陣間咧就會講一啲抗辯理由出嚟咧，就好難聽嘅嚇。咁咧就好難以置信嘅。咁啊，不如都開埋估啦。佢就講佢殺人嘅原因係因為咧，佢同嗰個女死者咧係有染嘅，即係話個女死者愛慕佢嘅，背叛佢丈夫愛慕佢，咁所以咧就發生爭執，而因為咁樣咧就殺死咗個死者一家人嘅。咁呢一點咧，咁你哋就可以睇睇嗰幅相啊。咁呢個就你自己衡量啊，就係但係法官就話難以置信嘅，亂咁作嘅嚇。咁好啦，咁佢嚟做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佢自己屋企咧都有家人嘅喎，係咪？係啊，佢咧就有一個哥，有個家姐嘅其實。咁咧哥，但係20年前咧有好奇怪喎，因為同佢嘅妻同佢老婆鬧交啊，個哥就跳海自盡死咗嘅喎。哦。咁咧，兇手嘅爸爸咧，又喺案發前3年前咧，因為一啲病啊入咗醫院咧，打錯針而又枉死咗嘅喎。其實佢哋嗰家人咧都好多唔係幾好嘅事發生㗎。咁尤其是咧就嗱，仲有一個叫爭拗點咧，就係話嗰個死者譚生咧，佢喺大陸嗰度咧有間祖屋嘅，嗰間祖屋咧就攞嚟擺晒啲神主牌咁樣，就冇乜點去嘅。咁所以咧，佢就叫咗呢個兇手啦，姓許嗰個就幫佢手去執下屋啊，睇下咁樣。咁但係因為兇手咧，佢自己間屋漏水，又話冧樓，話去裝修，係嘛？咁咧就所以咧就話，不如你嗰間空咗喺度嘅祖屋俾我住。咁嗰陣時咧，死者都差啲咧，就將呢間屋咧就俾佢用噶啦。但係咧，有啲姓許嗰邊啊，即係個兇手嗰邊啲親戚就走出嚟咧，就做架樑啦，就話你千祈唔好俾佢啊，佢壞人嚟噶。咁就阻止咗呢件事嘅發生。咁所以咧，其實因為佢間祖屋爭奪啊，即係呢個姓許嘅想爭佢間祖屋咧，喺鄉下嗰度已經搞得唔開心噶啦。已經話好似係結下咗少少怨咁樣咯嚇。咁所以都係因為咧，嗱都係因為啲山叫做咩地啦，都係因為財物啦，因為啲財產啊啲嘢咧，所以就好多好多事發生。咁同埋你見到咧，其實個兇手當其時係有一個好大經濟壓力嘅，因為佢喺嗰度起緊佢自己間屋嘅。咁後來兇手咧入咗去做即係終身監禁咧，香港判咗終身監禁之後咧，佢喺大陸嘅家人都好慘嘅。你可以講下佢。佢一家人其實佢結咗婚㗎。咁咧個太太咧喺製衣廠工作，賺好少錢喺內地。咁咧就有一對仔女13歲、17歲。咁其實一家4口咧一路都主要靠兇手咧喺香港做呢個維修工作啦，去維持生計嘅嚇。咁其實嗰陣時佢就都唔係揾得少，佢揾幾千蚊啦。佢喺大陸嗰度做裝修都有得揾嘅，但係就當然係揾嘅錢係少過香港好多啦。咁佢老婆一份，佢一份，本來如果佢安分嘅咧都可以嘅。咁但係佢又想整靚自己間屋啊嘛。咁同埋佢其中一個細蚊仔要入大學啦，咁又要錢啦。咁佢另外一個讀緊中學啦，咁所以佢咧就都係想改善生活，咁所以就一路就嚟香港做黑工啦。呢個兇手咧就當然好快俾人拉咗翻差館啦。咁你知翻差館好快就會做一個錄影會面噶嘛。
咁佢喺錄影會面咧已經咧係講咗個版本，承認咗好多事啦喎。首先佢講咧，佢同阿表嫂啊唐欣怡啊，開頭佢咁講啊，係有少少感情關係。唔知咩叫做少少感情關係，只係有攬攬錫錫，就冇發生任何性關係嘅。個原因咧，因為冇乜機會喎。咁同埋咧有細路仔，同埋咧阿譚生睇住，所以冇機會，先至冇發生呢啲關係啫。但係有感情關係。佢呢條橋我諗佢點嚟嘅咧？就因為咧當時警方咧就去搜屋，咁啊先頭咧呢個叫做壞人啦，呢個兇手咧就住喺死者屋企噶嘛。咁後來咧因為咧有另外一間屋啊，都係啲遠房親戚，其實坪輋嗰度住咗幾家同佢哋有關嘅人嘅。咁有個表叔，咁佢個仔咧就搬咗出去住，所以咧表叔間屋咧又多咗間房。咁所以呢個兇手咧就冇再住喺死者屋企噶啦，佢就住咗喺呢個表叔嗰間房嗰度嘅。咁警方搜嘅時候咧，搜埋呢個地方咧，就揾到女死者咧有張後生嘅時候咧嘅學生照片咧，就放咗喺嗰個兇手個枕頭底下邊。咁啊嗰陣時後生即係靚女嘅嗰張相片啦嚇，即係10幾歲嗰啲讀書嘅學生相片，就係呢個兇手擺咗個枕頭底嘅。咁佢會唔會暗戀呢個表嫂咁就唔知啦。但係我就覺得表嫂中意翻佢就比較難。咁佢第一個版本咧就係講話大家有啲曖昧，但係咧就話冇任何嘢嘅。咁啊跟住又改變啦。跟住咧就佢仲繼續講落去嘅。佢話即係呢件事點發生啊？就係咧阿譚成輝喺嗰日咧7月5日啦，就喺中午大概12點度啦，突然間就質問佢點解同佢老婆有路，仲要揮拳打佢。嗱，咁佢遇襲喎，咁啊，梗係要 self defence 自衛嘅。其實係想講，咁咧就攞起咗10寸長嘅生果刀反擊啊！咁咧就咧插咗咧阿譚先生嘅頭啊、背脊啊、大腿咁樣喎。咁其實好恐怖嘅，佢自己都講到個情況係，因為佢太太當時喺度預備緊午飯係唔知嘅話。有咩可能啊？佢唔叫嘅咩？喂，即係佢間屋當然係講大，但係都唔係大到話咧。中咗10幾刀，嗰個係仲繼續煮飯，咩都聽唔到。佢咁講啊？係啊，跟住之後咧，佢出咗去見到阿譚太，就同佢講：我搞掂咗你老公咁講。咁隨手咧，佢就攞起咗一件毛衣咧，就塞住咗阿譚太個頭啦，又用電線綁住佢啊，膠紙封口頭先嗰啲啦。佢亦都有承認啊，即係點解個頭咁傷咧？佢話咧係有個水壺啊，其實個水壺當場咧發現都係變晒形嘅，就打佢個頭，打咗好多下。邊個打邊個個頭啊？係啊，佢呢一位兇手就打阿唐呢個表嫂個頭。咁啊，兩姊妹目睹事件就大叫啦。即係兩個細蚊仔。係啊，兩姊妹就細蚊仔啦，就跑翻房啊，鎖埋門。佢即刻用鉗咧就鉗開道門啊，衝入去，又係咧綁晒佢哋，又封膠紙封口啊，就放入尼龍袋啊咁咯。咁啊好恐怖㗎，佢自己承認嗰個版本都，因為煮落咗飯喎，佢話，所以咧無謂嘥。食埋嗰半碗飯同埋飲埋啖水先，再諗下點處理喎。咁即係呢個係佢第一個版本啦。咁呢個版本你見到都唔多成立啦。咁佢梗係要修改啦，係嘛？咁佢一路修改嘅個版本。咁呢個就係佢第一個錄影會面啦。咁咧就基本上唔合理嘅地方你都聽到啦。有咩可能話佢中咁多刀，個男戶主中咁多刀冇聲冇叫冇任何碰撞，咁入邊煮飯嗰個繼續煮飯，呢個都唔係好通嘅。咁同埋咧就嗰兩個細蚊女匿入房呢個應該係真嘅，咁但係佢有冇交代到話佢殺咗嗰個點樣殺嗰個女戶主咧？佢其實咪就係話佢揾件衫塞住佢個頭，跟住綁。其實佢唔知佢會死嘅，佢就係話。佢就咁講啦，咁佢就話咧，佢唔知道嗰3個人咧，即係嗰3個女㗎啦會死嘅。咁佢咧就話佢後來咧就逼佢咧就叫講咗嗰個提款卡密碼啦。咁啊結果咧就去到提款就提唔到啦。咁佢就搞錯晒啲提款卡，就係佢攞唔到錢嘅原因咯。係啊，佢以為匯豐卡可以去創興銀行攞錢，或者創興卡可以去匯豐銀行攞錢，因為佢唔係好熟香港咯嚇。咁跟住佢就話咧，佢翻到去就想翻去問翻死者點解會攞唔到，咁佢已經死咗啦。即係佢就想講佢唔係有心嘅 ，OK？ 係啦。啊，咁咧就係喺嗰個提款卡同信用卡嗰度開始咧，喺佢同一個錄影會面喎。就開始佢第2個版本喎呢個人。咁因為警方咧就攞咗嗰啲提款卡問佢，同埋喺佢身上揾到嗰啲嘗試提款嗰啲提款單啊。咁咧被告做乜咧就呆咗一陣啊，唔知點答好啊。最後咧就承認咧，就係攞咗佢啲提款卡去咗粉嶺聯和虛提款嘅。咁咧警方梗係質疑，喂，咁你提款你即係謀財害命啦，
咁被告改啦，佢就話頭先講話全部都係感情啊嘛，佢而家就話部分為情，部分為錢，一半同錢有啲關係啦咁樣。咁佢不過仍然強調咧，係阿譚先生咧首先發難動武先，喺糾纏間佢係唔小心吉死咗佢嘅啫嚇。嗱，佢呢個咧就係想講咧，就話係自衛啦。咁你見到明顯佢當時係冇律師在身邊啦，有律師在身邊一定要唔好講噶啦，就係諸多阻撓，你好難查案嘅。咁而咧就亦都唔會用呢一個叫做自衛嘅，因為自衛咧你係要用一個相當合理嘅武力嘅，即係唔可以由人哋打你一拳，你就揾把10寸生果刀係咁篤佢嘅，咁呢個唔係叫自衛，呢個係過分自衛、過度自衛就變成你要承擔後果噶嘛。人哋用個拳頭打你，你用武器還擊，呢個唔係叫自衛嘅。咁好啦，咁當然後來咧，慢慢個故事咧，隨着佢有法律代表嘅時候咧，就會變噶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又變咯喎。變咧就係去到第3個版本，就係佢法庭作供啦。第3個版本。咁我哋留翻法庭嗰個版本俾你聽啦，嗰個又升華咗啦。咁因為咧，你一定要將成單案件咧變成係俾人哋激嬲咗你，人哋挑釁你，即係死者一定係挑釁佢，咁佢先至咧可以咧就作出咁樣嘅反應嘅。而佢嗰個自衛咧一定唔可以係過度用力嘅。咁所以咧佢到後邊佢改咧就話我其實咧唔係好大力吉佢嘅咋，我好細力嘅咋，喂，好細力，連個腎啊都割開咗一半啊，嗰個肺啊都插穿啊，嗰啲肋骨全部咧就割爛晒嘅。咁所以我覺得佢還佢嘅狡辯係咪事實就勝於雄辯咯。好，我哋依家可以講下嗰個審訊啦。咁其實法庭同埋法官咧好仔細嘅，佢咧喺個時間點咧睇得到咧呢一個兇案係幾時發生。譬如咧係睇得到咧喺11點零嘅時候咧，當日咧係有證據咧見到咧係阿譚生咧就去探佢媽咪嘅。佢媽住老人院㗎嘛？佢媽係住老人院，都喺坪輋嗰個附近嘅。咁即係見到佢係當時係冇問題啦。到最後咧就見到另一個時間點咧，就係見到阿許成奇咧呢一個兇手咧就去咗粉嶺嗰度咧，就係3點02分，就去嗰度咧撳錢嘅。即係話中間咧呢個兇案咧，如果照咁樣推論咧，就係嗰個時候發生啦，即係11點到3點中間啦。冇錯啦。咁好啦，咁上到法庭咧，其實就陪審團啦，咁佢哋咧就要裁定佢究竟係謀殺啦，定係唔係謀殺啦？佢就死都話自己咧就冇心殺任何人啦。咁佢就話嗰個死者咧，佢唔係諗住吉死佢嘅，不過咧就好細力啫嘛，吉佢幾刀。咁跟住佢亦都講咧，嗰3個死於窒息嘅女死者咧，佢係唔知道咁樣係會令到佢死於窒息嘅。咁好啦，咁上到法庭嘅時候，咁佢有自辯嘅，佢有自己去講嘅，你可以講下佢點講？佢嘅自辯有第3個版本啊。佢話咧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佢其實係唔想俾人炒嘅，佢做裝修工啊嘛。咁所以佢要極力討好啊表嫂啊。咁點討好咧？佢話成日讚阿嫂咧就身材好好啊，好靚啊，魔鬼身材啊，好有女人味啊咁樣。咁點解佢有呢張學生證咧？阿嫂聽完好開心啊，就俾張學生證話俾你睇我以前幾靚，仲俾佢留念添。咁由於佢費事俾佢自己嘅太太睇到啦，咁啊冇擺銀包嘅，就擺喺個枕頭底嗰度咯咁樣。咁佢話件事點發生咧？就係阿譚生咧就一路欠咗佢裝修費用嘅，欠咗佢8萬蚊。咁咧佢亦都發現咗佢呢個奸情2樣嘢加埋，咁咧就質問佢同埋攻擊佢，喺糾纏中咧先至咧會用刀咧拮咗佢少少嘅話。咁好啦，咁佢當然佢呢個講法咧就完全咧就不為法庭所接納啦。咁但係咧因為嗰個第3嗰個女死者啦，即係嗰個細路女啦，咁佢當時咧制服佢嘅時候，佢係將佢個面向個床，咁就壓咗喺嗰度嘅。咁究竟佢係咪因為將佢咁樣頭先咪講過，將佢綁喺後邊戚起咗，然後將佢個面係鋪喺個床度，而咧係因為咁樣係焗死咗嚇，或者係點樣綁得太緊啊勒死咗？咁呢一個咧有少少商榷，就係話佢嗰個死亡點，個死亡發生嘅時候係咪就呢個兇手係準備喺嗰個時候殺死佢嘅？而如果佢當時只係準備紮實佢，但係咧擺個位置唔好，紮得太緊。佢係冇諗到嘅，或者佢諗住遲啲會嚟殺佢嘅，但係喺嗰個死亡點嘅時候咧，佢只不過因為放置嘅位置錯誤同埋綁得太緊而死咗，所以陪審團冇辦法可以肯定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導致佢嘅死亡嗰陣時，佢係咪已經存咗一個殺人嘅念頭？咁所以咧就喺呢4個死者入邊咧，唯一就係呢個第3個10歲女咧嗰度咧就係俾佢一個誤殺，咁但係都冇咩太大關係。個原因就係話香港咧。呢啲嘅謀殺罪名咧就唔係話可以叫做 consecutive 嘅，咁即係話咧你唔係好似美國咁啊，有陣時會判你180年啊、3600年啊咁樣，就係每一條加落去就係唔係同期執行嘅。香港呢啲謀殺案咧，你得一條命嘅啫，
你就一個終身監禁嘅啫。咁所以你殺咗4個都好，殺咗3個都好，都係一個終身監禁。咁所以就冇咩太大分別嘅。咁佢就殺個男戶主啦，同埋女戶主啦，同埋個細女咧就係叫做謀殺啦，謀殺嘅。咁跟住咧就嗰個細女咧就係嗰個10歲嗰個咧就係誤殺嘅咁樣。咁佢跟住落嚟咧，佢上訴喎，佢又上訴喎呢個人。咁佢上訴理由係咩啊？上訴其實佢自己代表自己嘅啫喎，咁咧就當時咧有一個資深大狀嘅，但係咧嗰啲上訴理據咧就唔係由資深大狀提出嘅。叫咩名啊 ？Andrew Bruce 係咪？係 Andrew Bruce 布斯爾。佢好叻嘅呢個 Andrew Bruce 專打刑事案嘅。咁Andrew Bruce 其實有即係代表佢嘅喎。係啊。咁但係嗰啲grounds of appeal即係嗰啲上訴理據咧，都 Andrew Bruce 冇自己提出嚟嘅，係由個上訴人被告啦，自己提咗，可能都係搞佢唔掂，我覺得係。咁佢都係要呢個法律援助處批俾佢㗎啦，得佢自己冇錢打官司，都派一個非常之好嘅大狀俾佢。咁但係個情況會發生咩事咧？就嗱，因為佢點都係謀殺案啦，咁佢話佢要律師啦，咁你一定喺香港嘅嗰個程序公義上咧，佢都要俾個律師佢嘅。咁但係個律師上到根本都講唔到，咁個律師唯有就係話翻俾個法官聽，我係代表佢，但係我唔諗住陳詞啊，我都冇咩好講啊。咁後來咧就將佢嗰個佢要推翻定罪啊，佢話個定罪係錯誤㗎，嗰個上訴人，佢話佢冇殺人啊，或者佢甚至係唔係謀殺嘅咁樣。咁後來咧就因為個大律師都話我唔會幫佢去拗呢樣嘢嘅，咁就撤銷翻。咁跟住落去咧，佢就要叫法庭咧就俾一個固定刑期俾佢。佢話咧而家終身監禁咧太唔確定啦，我要一個確定嘅刑期。咁而咧佢亦都有提出咧，就話咧佢以前咧就喺鄉下嘅時候咧就服用過一啲有毒嘅養雞嗰啲水啊，養雞水喎，養雞水搞到腦膜炎變咗，影響到自己嗰個神智啦嚇。咁但係咧呢一啲叫精神錯亂啊，或者佢神志不清啊呢啲咧，就一定要喺個原審嘅時候提出噶嘛。咁到你而家上訴嘅時候，你提出咁樣嘅新證據，而呢個唔係一個你係審訊嘅時候唔知嘅嘢嚟噶嘛，你嗰時知噶嘛。如果你係知嘅，你當時冇提出就冇得再提出噶啦。咁佢又有另外一個理據喎，佢話唔係咧，我要一個確定刑期啊。點解啊？因為咧阿譚生個阿媽喺老人院啊，好可憐啊，我要早啲出去照顧人哋老人家啊咁。哇！你咁都得啊？即係卑鄙得到一個點咯呢個人。咁當然咧，到最後尾嘅時候就法官就話冇咩，你係終身監禁你就終身監禁，冇咩確定刑期嘅喎。咁於是咧就撤銷咗佢嗰個上訴啦。咁佢就一樣係裁定終身監禁啦。咁其實咧審訊都好快嘅，睇下先嚇。佢咧就2009年嘅7月6號咧就已經一日嘅咋，一日警方就破案啦，即係都係啲因為佢啲同事好機警啦。係啊。咁咧就跟住咧就到第2年嘅11月23日咧，即係1年之後咧就已經判刑啦。咁佢再過1年就上訴。咁其實佢呢個案件係審得好快嘅。咁你好多人都會問，你點解會有啲案件咁快就審，有啲咁耐咧？咁點解個個都問蔡天鳳啊單嘢點啊咁？嗱，蔡天鳳嗰單案咧就唔同嘅，因為佢乜嘢都冇講喎，嗰幾個被告，咁咧變咗咧好難喺被告有證據嚟做控方嘅證據啦，咁啊變咗要查好多嘢咯，咁啊變咗要時間咯。係啦，咁同埋咧就如果係案中有案嘅咧，或者牽涉一啲其他嘅嘢咧，咁佢就會查得多啲啊。呢單係就好簡單㗎啦，即係一個根本係謀財害命。但係我就反而覺得呢單嘢咧審得太快，因為其實唔係都合理。點可能咧咁激烈嘅打鬥係咪？打到嗰個女死者個頭啊，攞嗰個鐵水壺啊打到凹晒嘅係嘛？咁佢一啲都冇受傷嘅咩？係咪？男女戶主係發咗癲咁樣同佢去搏鬥搏命嘅？呢個兇手只係雙手指唔通嘅。咁同埋你一晚一夜之間，佢係第二日朝頭早咧就叫啲人咧揾啲水泥去嗰度去填嘅。但係佢掘窿肯定就掘咗成日㗎啦，掘咗一條好長時間啦。咁佢掘咗6尺嘅深窿，將所有人擺晒喺嗰度，咁樣安排好晒死屍咁樣。佢一個人，我覺得佢個能力係比較難做到咯。咁啊有啲花絮嘅，因為呢一個坪輋咧，呢個8000尺嘅大宅啦嚇，咁咧已經成為咗當地咧一個好著名嘅兇宅啦。咁咧就亦都咧好多人咧，其實係去亦 KOL 嗰啲另一邊中意拍呢啲靈界嘅嘢 KOL 咧，成日去嗰度拍嘢啊、講古仔啊咁樣嘅其實。咁咧所以好多傳媒都留意。咁咧就有一次咧就係近排嘅，應該係22年嘅事咧。咁啊發現咗咧嗰個地方咧係變咗好唔同喎，因為咧有一部分嘅屋咧係拆咗喎，變咗條路喎。咁點解變咗條路咧？又再追查咧，發現咧原來係隔離咧嗰個地
地嘅地方持有人咧，懷疑佢咧就係咧去霸咗呢個地方，做翻條路咧可以入到方便嗰啲貨車咧，係做佢個貨倉嘅生意。係簡單講咧，就話咧有人拆咗佢呢間屋嘅一部分，就佔用咗佢嗰度攞嚟做條路。原因就隔離有個貨倉，如果啲貨車入到去咧，貨倉租貴啲，咁於是咧就有啲相關人士咧就咁樣去拆咗佢嗰度咧，就逆權侵佔佢啦嗱。咁但係咧啲村民咧就知道呢家人就冇咩後人啊，咩都冇噶嘛。咁其實佢哋到而家都冇做到遺產承辦嘅喎。因為咧就呢個譚成輝又冇兄弟姊妹噶啦，阿媽咧就後來都過埋身啦，住老人院嗰個啦。咁跟住嗰個女死者咧，反而咧好似仲有個家姐未嫁嘅。咁就變咗佢哋啲遺產承辦咧就仲未去做啊，因為你要經過好多嘅即係審核嘅。咁如果啲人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後邊啲後人冇晒，個家姐冇結婚又冇仔女，咁就開始就冇人去攞噶啦。咁於是咧啲人睇準咗咁樣咧，就去做逆權侵佔啦。只要有人去霸佔佢呢間屋，或者霸佔佢啲地，係連續性超過12年咧，霸佔者就可以攞咗間屋嘅。咁呢啲係叫即係adverse possession 啦，嗰啲侵佔為叫 squatter 啦。呢啲係英國好多㗎。譬如知道你隔離屋冇人住，咁啲人咧就會潛入你間屋嗰度，咁跟住申請晒啲水啊、電啊嗰啲嘢咧。咁啊，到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就會霸咗你間屋噶啦。咁佢就可以點樣做咧？霸咗之後咧，佢去法庭嗰度咧就申請，就宣佈自己咧就係一個逆權侵佔嘅佔有人。跟住你就變成業主，跟住你個業權就可以攞去買賣嘅。咁所以其實佢呢間屋咧好危險嘅。即係如果即係咁樣再落去嘅話，俾人去逆權侵佔咧，就會冇咗啦，跟住就會俾人侵咗啦。咁其實政府可以做嘢嘅。可以咧，就如果係無人認領嘅一啲嘅地啦，或者係冇後人承繼咧，係會收歸國有喎，叫做 bona vacantia，呢個係一個拉丁文嚟嘅。咁但係咧，政府部門又好懶嘅喎，因為佢要去攞你嘅咧，佢都要排除晒你冇後人啊嘛。咁啊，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因為驚你走出嚟打官司，咪大鑊，得不償失係咪？冇錯啦，咁所以咧就會俾咗好多機會，即係咁樣啊。咁其實反正我哋都講啦，可以講下 adverse possession 呢一個。即係叫做逆權侵佔，點解會有啲咁樣嘅法律嘅咧？咁樣咪好唔公道係嘛？對個業主。其實呢個係英國嘅落嚟香港嘅一個法律嚟嘅。嗰陣時英國點解有咧？有好多地咧，佢個貴族又攞咗咁多地，咁變咗你好難去 utilize，好難充分利用到啲地啊，影響到個經濟發展啊。嗱，其實係咁樣嘅，咁係同英國有關嘅。咁但係就唔係因為啲貴族係好繁衍嘅，你永遠都有人承繼，因為打仗。咁咧就係嗰陣時咧就有好多人有好多地，但係咧佢哋打仗之後死咗啦，死咗之後咧佢又好後生死咗，咁佢又唯一一個承繼人，咁佢冇老婆仔女嘅，咁嗰笪地就永遠喺嗰度就僵咗喺嗰度啦，就完全就冇辦法去使用啦。咁政府有陣時又無謂搞咁多去同你去爭，咁所以咧佢就係會令到嗰啲土地係冇流動性嘅，咁反正都係冇人要嘅啦。如果你可以去善用佢嘅話咧，就好過荒廢咗。咁 adverse possession 就係因為當時嘅社會環境咧，好多疾病啊、戰爭啊，會令到一啲地係冇人用嘅。咁佢為咗令到個土地嘅流量大，咁於是就去做呢個逆權侵佔。逆權侵佔有好多條件嘅，咁呢個第日有機會就可以再講。好。咁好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而家學你話齋咧，即係佢呢間8000尺嘅屋啦，咁已經係變成一啲別有用心嘅人啲爭奪對象啦，又變成一啲靈異 KOL 咧去拍攝嘅一個地點啦。咁你見到入邊其實都幾恐怖㗎，嗰啲細路女啊，當時嗰啲玩具啊，佢哋嘅床褥啊，甚至乎男女死者嘅結婚照啊。好多都仲係原封不動擺翻喺嗰度，咁當然村民你又認識佢哋啦，一來有感情，二來咧都大家都有好驚啦，係嘛？咁呢個地方已經係成為咗平齊一個比較著名嘅兇宅。咁雖然話俾人哋逆權侵佔咗一條路，咁但係嗰條路有人通往嚇，有啲生機，咁啊好過咁樣荒廢，係咪都有兩種睇法咧？咁樣。咁我哋仲有冇啲咩要補充啊？咁咧都有個新聞嘅，就係懲教署咧個新聞就係2022年咧。咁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因為3項謀殺罪同埋1項誤殺罪嘅人咧，喺當年嘅8月咧就因病去世嘅。咁咧就翻查翻啲記錄咧，令我哋咧好有可能相信咧呢一位咧就正係呢位許先生啦。即係因為佢個歲數又吻合啦，佢嗰陣時係55歲啦，咁所以就大家就認為咧呢個姓許嘅人咧就已經死咗啦。咁但係咧呢個人咧嚇呢個來自內地嘅一個違反逗留條件香港做黑工嘅人咧，佢嗰陣時都接受過訪問嘅喎嚇，佢都接受過啲週刊訪問嘅。接受週刊訪問嘅時候，佢哋有發現咧。通常啲人坐監都會好沮喪啊，但係佢唔係嘅喎，佢又肥咗啊，又精神好咗啊，即係
話又話喺監獄嗰度住得唔錯啊咁樣嘅喎。咁啊，甚至乎咧又就講咗好多一啲好詆毀死者嘅説話，就硬係講咧就話同佢有一啲唔正常嘅關係，咁所以導致呢個血案。咁幫佢做完訪問嘅嗰個記者咧都嬲到不得了嘅。嗰時係咪《一週刊》啊？我記得係《一週刊》都係大鬧嘅。雖然係同佢做咗訪問，但係完全冇企喺佢嗰邊嘅。咁所以你可以想像到一個咁樣嘅卑劣嘅人，咁壞嘅人，佢喺個監獄入邊咧，我諗佢都唔會即係得到啲囚友嘅認同㗎啦。咁或者佢呢一個55歲嘅死亡咧，可以係一個終結咯。亦都可能係一個應有嘅報應啦，我會咁講。冇錯。好啦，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到呢度啦。好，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